我唔係天生勇敢嘅人，但係佢每一次需要我，我就唔可以唔勇敢。我細個嘅時候，我係一個普通人，唔係英雄，唔係鬥士，我都會驚，我唔知所措，會想逃走。但係有一樣嘢我學識咗，勇敢唔係唔驚，勇敢係就算驚到手震，都仲係踏前一步。你抽搐嗰晚，我驚，但係我冇走。醫生話冇希望嗰日，我都驚，但我唔信。每一次推入嘅病房，我驚，但係我笑住同你講，爸爸相信你冇事，唔係因為我知冇事，係因為我必須要勇敢，唔可以俾你見到我驚嘅樣，所以我將我驚怕收埋喺心底，將勇敢擺喺上邊。每一次唔係因為我叻，係因為你需要我嚟。原來係你讓我變成一個我自己唔識嘅人，一個勇敢嘅爸爸。